又到咗樂樂拍片嘅時間啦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係玩怪物彈珠啦。咁啊，啱啱打咗隻哲明田呢，即係阿伯騎返嚟啦。咁我琴日呢，就抽咗拇指公主啦，係啦，提阿拉啦，好煩嗰啲名真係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，因為呢一次係我第一次試用呢一個拍片程式，咁呢一隻嘢解翻手去先，係廢嘅，正如前，因為我睇咗其他人拍嗰啲片咧係廢嘅。咁呢一隻咧我就差到去45蚊啦，係啦。然之後繼續睇下邊嗰啲啦，跟住之後呢一隻彩蛋啦，其實打網歌我仲未合到佢變成嗰隻唔知咩啦嚇。琴日打嗰隻帝王時候咧打輸咗啦，係啦，打輸咗。咁而家咧就出咗呢一個有情嘅呢隻電珠。其實大家都知啦，神威卑利夫、路西法、史特萊克。咁其實我最想要嘅咧就係路西法同埋卑利夫。咁神威咧就唔係好想要嘅。同埋之前大家我諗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就係呢一隻叫做呢一隻 Momento Limited。係啦，我冇讀錯啦 ，Momento Limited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有個朋友用嘅，咁咧我就勁中意佢個嗰個超級奇蹟火箭飛拳啦。咁散彈槍我都仲 OK 嘅，其實佢嗰個散彈槍唔係幾好用咯，我就覺得啦嚇，係咯，跟住之後。但係係咁啦，跟住之後我哋而家咧就去返個隊伍嗰度先，唔用哲明田啦，用返邊一隻好咧？其實我仲有呢一隻㗎，不過我一直都唔想用呢一隻，咁所以我一直咧都擺咗佢喺度廢咗咯。跟住之後有啲 friend 同我講：喂，咁勁你都唔用，係咪蠢啊？咁好啦，咁算啦。咁其實我仲爭一粒獸神嗰個先至係咯，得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同大家玩呢一個嘅同大家玩呢一個咩啊？我係想玩呢一個咯。係啦，我係訂咗佢嘅之前。我想要呢一個，咁我哋咧就而家去參戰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就睇下面對面有冇人玩先啦。哎呀，快啲啦！咦？咁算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同大家跟呢一個霸騎一齊玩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就用拇指姑娘嘅。係拇指公主，我成日將拇指公主當咗姑娘。係啦，跟住之後我哋嗰組有咩啊？有一隻白騎啦，拇指公主啦，跟住之後仲有隻龍仔啦，跟住之後仲有嗰個死神啊，係咪？我唔知係咪讀死神啦嚇。哇！跟住之後咧，其實我個芒係爆咗嘅咯，咁所以其實我係睇得好唔舒服而家。其實我唔明點解啲人可以咁快出招，冇似姑娘嗰個咧，喉嚨有少少差嚇，對唔住大家。睇嚟睇去，我都知大家好體諒。其實咧，拇指公主咧，佢如果你升到去嗰個咩啊？你升到去嗰個速度最高咧，其實都有300嘅，係 OK 嘅。咁所以你打橫打直咁樣儲嘅咧，你有可能都會撞到嗰啲小怪。咁好啦，咁其實進化咗嘅拇指姑娘啦，咁佢就會有咩？佢係有呢一個嘅相反啦，可以有反重力護罩啦、反傷害壁啦，呢兩個反。咁反傷害壁咧就係要聚能嘅。咁所以其實拇指姑娘有好多關都啱用，再加埋其實佢嗰個友情技咧係新嘅算，
唔係好耐之前㗎啦，冇自古啦。但係我唔知係咪但係入邊仲有冇第二個有情嘅同冇自古人一樣啦，係增加呢個防護力嘅。第一彎呢係即係總共有3彎呢，之後就完。第一彎就係50%啦，第二彎呢就係25%，即係升嗰個防禦力嗰個percent。第一彎係有50%，第二彎係有25%，第三彎好似係5%定唔知10%啦嚇，我唔係好記得。咁所以就係咁啦，係咯。咁我哋啱啱其實我哋打咩關？打一個物資淨化。咁其實我最主要都係想同大家用下呢一隻冇自古人嘅啫。係啦，我玩港版嘅香港版咧，叫樂樂大人，大家可以加我嘅，咁就。跟住之後，我諗我有啲人問點解你唔係用翻你自己個 YouTube 名啊？因為我唔想用就係咁。因為我打開機我都係用樂樂大人呢個名啦 ，because 第二時作自期，我嚟黑吧。Oh my god！咁呢一段片我都唔會預咗有幾十分鐘，可能10分鐘以內都唔定。我唔知我而家剪咗出嚟之後段片會有幾多啦。因為其實今集我係主要試用新嘅嗰個嘢咯，新嘅拍片程式，我唔想再用呢個小學啲嘢拍片方法啦嚇。咁我之後有好多人咧都想鬧我，撳之後嚟機之後竟然冇嘢睇，係咪傻㗎？唔係傻嗰隻，即係點啊？好蠢咯！用小學機拍片嗰個方法，我諗過大家都認為係我好蠢啦。用小學機拍片嗰個方法，呢隻雖然我都覺得有自己好。其實咧，我有考慮過課金呢樣嘢。咁咧，我就係諗過課嗰個咩啊新手禮包，係啦。雖然我而家唔係新手，唔係我係新手，我係新手，係冇錯。咁我唔知大家有咩意見俾我啦，如果有意見俾我就喺下邊留言啦。係啦，咁我都拍過幾段片啦，咁大家要自己睇翻啦，有 PSP 啦，咁怪物彈珠會開系列嘅，係啦，大家放心。我係會開系列嘅，大家放心。係啊，大家要放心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係冇咗觀眾同埋呢個 YouTuber 大家嘅信任啦。唔知咩，我都唔知我自己講緊咩。就嚟死啦！即係我得翻黃血嘅就，打贏咗啦！我哋成功用呢個8期，咁咧，都唔知點解贏咗啦，係咯。咁呢，其實怪物彈珠近排咧就係儲緊面對面嗰啲專用啦，就每一個人咧就送5粒珠啦。你見到呢啲陌生人嘅面孔啦，跟住仲有你邀請人哋做你嘅好友咧，你都有5粒珠嘅。咁我嗰啲珠咧就儲咗7七8八，係咯。我而家勁開心，因為其實嗰隻8期我都係幾時打翻嚟？我隻8期係啱啱先嘅，係哇勁多綠色，我啱啱自己打都冇咁多綠色。咁點解我要儲綠色嘢咧？唔係因為我係要轉化8期，但係8期咧我而家咧淨係爭嗰個獸神肉，因為佢要2粒獸神肉啦。我而家就得1粒獸神肉，因為我嚟進化咗其他嘢啊。其他5星啦，咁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隻8期咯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。因為有啲人話我白痴啦，打隻8期翻嚟，可能有啲人已經係有呢個極運係啦，極運係啦，係仲爭1粒獸神肉嘅，冇錯啦，爭1粒獸神肉。咁其實我見時間都唔係好多啫，拍咗9分幾啦。咁我覺得我哋而家可以再打得鋪。樂樂大人啊，大家可以加我啊！37咧，其實我覺得自己好低 level 咯，因為之前打嗰個咩啊勇者之塔啊，
係啦。算啦，我諗我都係去打其他嘢算。咁我哋就睇，我等陣先，我睇下個活動有咩嘢先。係咯，打呢幾隻，其實我想打呢一個咯。佢我嚟溫蒂尼咯，係咯，溫蒂尼，溫蒂尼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帶大家睇下個蛋，抽蛋。係啦，初蛋。係咯，我最想要嘅卑尼夫啊，路西法啊。其實史特萊克我都唔係好想要嗰隻。朱利葉啊，格列佛啊。其實戰御前都唔係好勁，我唔明點解佢咧。咁由於咧，我哋冇得抽嗰隻咩啊？我哋受神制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同大家抽個普通轉蛋。咁其實我都覺得好渣啊！咁我哋就記住俾 like 啦。好，有4隻龜蛋，3隻金龜，1隻田龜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到此為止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